马二进二三啊，兵七进一，追一平二啊。嘉豪，你左我冇用噶噃，嗱嗱嗱，你睇我点跳噶你，食咗呢啲掌。江哥，你大镬啦！咁心急赶住去边度啊？喺你部车啊，食咗一炮。你知道一指错，满盘皆落疏啊！哎呀，今次大意咗添，唔好彩啫，睇唔到依家咁啊，车喺度，唉。江哥，唔关彩数嘅事嘅，系咪啊？系你太心急想过对面啫，估唔到架车喺度啫嘛。捉棋啫，唔紧要啦，江哥，又唔系过马路，快啲小心啲啦。仲知咩？阿妹啫，系。江哥，我哋执埋啲嘢，不如去唱机楼啊。人生总会碰着悲哀苦恼，为何流泪汗？行人不稀罕，而你不轻看。马路如棋盘，其实喺现实生活里边都有好多人乱咁过马路而发生交通意外嘅，就好似我身后呢段马路咁啊。短短两秒嘅时间，大家觉得过咗去应该冇危险噶。其实喺上年就发生咗一宗致命嘅交通意外，有一个婆婆因为胡乱过马路，俾个小巴撞到，而且拖行200米，最终咧系送院抢救不治嘅。所以我喺度奉劝大家过马路嘅时候，慢慢过，唔好心急，睇清楚先好过啊！